依家買樓真係慳時又慳力。今日分享呢間咧係魚龍山星耀一期全新精裝嘅4房單位，面積係129方，而且咧係朝南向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陽台嘅一個景觀。咁呢個小區咧係人車分流嘅，望出去咧就係成個星耀一期嘅一個園林哦，都係比較舒服嘅。我哋嚟睇下我哋成個客廳啦，客廳嘅開間咧係去到3.8米嘅哦。呢個戶型嘅話，其實做到4房咧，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佢咧係將入戶花園揼咗啦，所以咧採光都唔會差嘅。呢邊咧佢係入戶門咧係整咗一排嘅一個鞋櫃供你使用嘅。我哋嚟睇下呢個廚房嘅位置啦，哇！成個大廚房，L 型嘅一個大廚房，因為咧佢擴建咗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啦，咁推返出嚟啦，咁呢邊咧係可以望到一個山景嘅，即係呢個廚房啊，你3個人喺度煮飯嘅話都唔會覺得壓抑嘅。我哋繼續嚟呢邊睇下，目前咧呢個餐廳位咧，亦即係擺咗張6人位嘅一個大餐台喺度嘅。我哋成個餐客廳嘅空間咧都有成30個平方嘅，一齊嚟休息區呢度睇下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咧，佢有乾濕分離都安排俾你啦，大概都有5個平方嘅。呢間咧係第一間客房，咁大概都有8個方，而且係睇山景嘅。我哋隔離呢2間客房咧就係朝南噶啦，而且你擺翻1.5米嘅大床都冇問題嘅。最後咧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。咁主人房咧同時咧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，咁呢邊咧就係大概都有成20個平方嘅，同埋呢邊個景觀都係望翻小區嘅一個園林啦。呢間屋裝修簡簡單單，到時咧自己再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呢個樓層都唔係低層嚟嘅，係屬於電梯10幾樓嘅。咁依家業主個價錢都係放到比較平嘅喎，單價嘅話只賣到7900幾蚊，首套房嘅話15萬首期就 OK 啦。如果你想睇呢個單位，想了解魚龍山更多咧，就可以聯絡小林啦。小林公司咧就係喺魚龍山星耀一期樓下嘅，仲有好多魚龍山嘅房源。